你哋唔覺得其實咧，即係有一啲愛情咧係真愛咧，係應該無條件咁樣付出嘅咩？我覺得有，當然係有啦。係咯咁但係咁咪係咯，咁可能即係當你真係撞到一個係真係，哇！你可以為佢無條件付出，就算佢對你點差都好，我豪俾你啦，有乜所謂啊？我夠貨我就俾啲你使啦，咁樣樣。即係我講係感情啊又好啊，其他嘢又好啊咁樣，咁都會發生㗎。有機會，但係我覺得咧，真愛無條件付出嗰啲咧，兩方面都會咯。係啊，係啊，唔會係話單方面，唔會係單方面真愛無條件付出㗎，因為咧應該講得真愛就係應該兩個人㗎嘛，係咯，唔會話係單方面嘅，到單方面無條件付出咧，有一日嗰個條件咧係會有終結㗎。咁如果對方乜都冇，咁佢付出啲咩俾你啫？對方乜都一定會有光棍喎一條，會有有㗎。㗎，係啊。嗱，當一方面好有錢嘅，另外嗰方面乜都冇嘅，係咁你冇錢都出力啊，係嘛？即係啊係如果譬如話，喂，我屋企有啲咩爛咗，你幫我整翻佢都得啩？係啊係啊係啊，會有啲咁嘅人嘅喎，想講，即係唔係話唔唔係係話一定要好有錢好成功㗎嘛。佢例如話一個人好識揾錢，咁另外一個咧，佢可能會好識得照顧另外一係個，另外一方面佢可能好體貼啊，噓寒問暖啊，俾到佢好多情緒價值啊，俾到佢好多安全感啊、愛啊咁樣樣。呢啲都係要，其實呢啲係反而係要好多精力啊，好多時間啊，係真心好多誠意，係呢啲係用錢買唔到嘅嘢。係啊。